喂，報個名抽版嚟，剩低幾日啫喎。快門嘅版啦，各有特色啊 Crepuscular 啦嘅8.75啦，同埋呢個Almost Skateboard 嘅 Impact Light 啊。每塊嘅成本咧都過千㗎，即係冇版嘅你或者想換版嘅你快啲打機個機會啊！好啦，第5年嘅滑板後宮啊，我以為即係自己進入咗呢個training period 啦，即係閉關時期，仲諗住已經係比以前買少咗，咁但係數下咧，其實咧原來舊年都買咗唔少喎。咁第一塊Penfont 嘅 Quest LDP 版啦，即係又係見到平就執佢翻嚟啦，即係都拍咗條片啊，長距千金嗰個啦，都叫踩過下啊，咁但係即係平時 LDP 咧就唔係好啱我嗰個身體狀況，咁所以咧買咗翻嚟咧都係儲喺度先嘅。第二塊咧就係呢個Original Skateboard 嘅 Arbiter KT，我成日咧都想揾塊即係 double click 嘅free ride 版嘅，好辛苦，終於俾我hold 到一塊啦。咁佢上一手咧都踩到佢傷痕累累嘅，咁我自己都要做翻啲 repair 啊。咁但係咧我都慶幸咧我買得到嘅，因為即係 original 即係搬咗個 warehouse 之後咧，佢呢塊咧基本上係停產嘅，你揾唔翻嘅，都係嗰樣啦，即係你揾到二手嘅就有買趁手啦。我幾中意嘅，即係我呢啲咁渣嘅人咧都 pop 到版啦，即係可以做個少少嘅 ollie 嘅。即係攞咗佢嚟試呢個88A 嘅 Dragon 之後咧，即係未有機會再落山 free ride 住啊，等下先啦。即係 Ripper 同 Dipper 咧就一對嘅，第一塊就買咗個 Dipper 先啦，即係 Pintail 啦，Ripper 咧其實都非常之好嘅，即係夠闊啦，個 wheelbase 又長啦，咁同埋佢有個kicktail 啦，即係你可以攞嚟 kick flip 都得啊，當然唔係我啦，其他人做得到啦。即係既然都買咗 Ripper 咁買埋成對嘅Dipper 啦，即係好似啲人買高達咩左勇士右勇士咁，你買咗一邊咧就好少唔買另一邊嘅。片嘅話咧就會Ripper Dipper 一齊拍㗎啦，咁但係咧我未有咩 urge 去拍呢條片住啊，所以都係等等先啦。好啦，跟住咧就呢塊啦，呢塊8.75嚟嘅，Powerwell Peralta Flight Deck 嚟啊，呢個係K32，我遲下我都會拍翻條 review 片嘅，即係雖則呢個新嘅 concave 唔係好多人講啊，但係我知啊，即係呢啲講得咁深入嘅片咧，未必會有人睇嘅，咁但係咧有時間咧我都會照拍嘅。好啦，跟住下一塊Lanyards 嘅，哎呀俾我整嘢整到污糟咗啊！Free Dive Rift 嘅，其實我都唔應該買咁多落山板，因為咧我都踩唔晒，咁但係即係又係喺網上見到佢真係冚崩咗個頭啦，俾人好平價咁放出嚟，咁又係唔抵得，夾佢翻嚟做咗個 repair 佢即係我已經預定咗有個地方啦，我想帶佢去噶，但係啦要等機會啦，冇咁快排得到隊。好啦，跟住咧就係即係我嘅 Heroin X Series 即係 Heroin Skateboard 嘅 X 咧，我而家有6塊嘅8.75 9.25即係呢兩塊就特別啲啦。Crepuscular 第3代咁同埋 Crepuscular 第6代啦75蚊美金兩塊狀態唔錯嘅，咁唔買買咗翻嚟，我自己keep 起一塊，另一塊咧就攞嚟抽啦。即係同埋呢個大南瓜啦，Axilla Free 啦，14又1/4寸啦。除咗呢塊之外咧，我仲買咗塊13寸嘅 Mutator 嘅，即係有呢個 momentum 之餘咧，即係個上個 kicktail 咧就放得最大，咁始終 X shape 咧佢個 kicktail 咧都係比較窄啲啊。即係 Mutator 嗰個 size 咧，基本上都係即係長板同呢個花板之間嘅啦。Cruising 同佢個 momentum 啦就一定好好啦。咁所以啦，橫掂都賣開啦，試埋佢啦，睇下會唔會係即係我心目中最理想嘅形態啊。呢塊 Waterborne 77，咁其實咧就我淨係買一塊板嘅啫，因為佢呢個咧係喺上一塊 Smooth Star 嗰塊舊板嗰度咧換出嚟嘅，因為好多設計真係唔係好 update 咧，都幾殘下啦，咁所以咧我就配過塊 deck 未有機會試
今年最後一塊特殊少少嘅咁啊Santa Cruz 喎，係啲classic deck 啊咁啊Kripa 咁啊10寸闊嘅咁啊即係我就想攞佢嚟配嗰個新嗰個 Waterbond Adapter 佢嗰個 Fin System 嘅都見啦嚇，仲係包住喺度，因為我完全未有時間去試呢啲嘢啊咁啊，唉冇辦法啦，時間有限啊。好啦，爭啲唔記得咗佢啊咁啊都係 Lanyards 嘅，我唔清楚係點讀，我覺得個發音比較難讀啦。咁啊，落山版咁啊，佢咧就其實比較短身嘅。咁啊點解我對佢有興趣？即係除咗佢降價之外啦，咁其實咧佢嗰個concave gas pedal 咧係好得意嘅。佢呢個位咧係004夾咗出嚟嘅。咁啊即係當你要 slide 嘅時候咧，呢個 gas pedal 咧就踩得好穩陣嘅。個頭就比較短啦。咁啊即係雖則佢都安全嘅，咁但係咧，我呢啲驚死嘅人咧，我就寧願自己買多個foot stop 喺度啊，即係驚自己隻前腳飛咗出去啦。咁踩過啦，其實咧就好靈活、好穩定嘅。我就好中意嘅，咁但係咧都係啦，嗰樣啦未有機會攞嚟試落山呢個攞嚟 power slide 咧應該係非常好嘅就係咁啦。2024至2025年度啦，我踩翻版嘅第5年啦，咁啊，即係我都覺得我自己個圖書館標得七七八八啦，即係我都係會比較專心鑽研呢個 skill 嗰方面啦，買新版就應該會少噶啦，基本上個每一個 category 我都齊咁滯噶啦，即係我都開始揾到我理想入邊嗰個形狀尺寸玩法啦咁所以啦，即係我希望出年即係滑板後宮嘅第6年啦冇乜新嘢啦。好啦，今年就係咁多啦，即係希望咧我有機會啦慢慢減少我呢個庫存啦，因為真係實在太多啦，搞唔掂。好，就係咁多先，咁出年嘅滑板後宮再見，拜拜。